咁我哋以推出去拉落嚟，推出去拉落嚟，推出去拉落嚟咧，咁你就可以做到呢個起級呢個刀工噶啦。輕輕拖落去就係咁嘅形態啦。咁啊，新年流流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呢個湯金色嘅，咁啊祝大家金銀滿屋，富貴又健康啦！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挨年近晚，我哋除咗之前嗰幾集啦，就蒸糕俾大家睇之外咧，今次我哋整翻一個賀年級嘅一個金湯，就好等大家咧，即係一家人都啱飲咧，又滋陰啊，又補膠啊，咁啊啱晒養顏同埋補身。男士咧就直情係補腎咁樣樣噶，所以好正嘅。咁材料唔好睇呢一度咧，眼前好多，咁其實咧做起嚟好少嘅。咁如果你覺得煲湯係一啲技巧都冇咧，不妨咧就轉台，又或者咧一次過將佢出完水，一鑊熟煲咗佢就 OK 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想煲得好飲，一定係要聽多少少有啲技巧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先去講咗呢4款嘢先。第一個食材就係佢啦，咁佢咧就係雞殼，買翻嚟咧超平，咁啊睇你好唔好彩啦，咁啊10零蚊一隻。你想揀邊隻啊？揀咗下邊嗰隻，上邊嗰隻。呢隻有冇啊？買一包15蚊。係咯。仲要再執多2隻雞殼，咪唔使食雞咯。一隻仲唔夠啊？嚇？15蚊啊嘛，15蚊有1個咯，咁你不如買2隻。好濃喎。濃湯寶啊嘛，流鼻血喎！你流唔流鼻血啊？呢度45蚊，咁啊夠晒濃。咁我買咗2隻咧，方便大家有時咧淨係取之其味，就不取其肉。因為我哋呢款湯咧食嘅肉咧就唔係食雞嘅，咁啊慳得就慳啦。咁我哋處理佢嘅時候咧，記得咧係咩咧？睇下個雞殼裏邊，其實佢呢啲肋骨咧起得唔好嘅話，會有啲血喺度嘅。咁我係點樣去走佢咧？就要將佢咧咁去挖出嚟咯。挖佢啲血，逢係紅色嘅嘢咧，你都要挖走佢。另一樣嘢，你想佢更加之健康咧，你記得咧將佢嗰條頸咧，以前相傳啲長老都係咁講啊，話佢會入呢啲激素，就喺條雞頸嗰度打針啊。所以你擔心佢冇咁健康嘅就斬埋佢。不過我咧就唔介意嘅，因為今時今日打針咧個位置都打得嘅。OK， 咁之後咧我哋揀咗4隻嘅冰鮮雞腳，咁啊去咗啲指甲啦，洗翻乾淨佢就 OK 啦。充滿膠質嘅來源咧就在於我哋呢啲新鮮嘅雞腳啦。咁之後咧我哋仲有呢一個係咩咧？西施骨，冇咁大骨頭嘅骨，有咩用咧？要嚟和翻一啲雞嘅一啲醋啊！因為老人家咧，其實我以前喺酒店啦，即係叫煲湯10幾20隻雞殼，正埋埋，就會煲一煲拉麵湯底啊咁樣樣。咁呢啲咧就係非常之咁醋，有時咧就未必一定越多材料就越好嘅。咁我哋加呢一嚿豬落去做咩咧？和翻佢啲醋熱。揀嘅時候啲骨頭唔需要話咁多就 OK 啦。咁啊求其抌翻2嚿落去和翻啲藥性。咁之後啦，我哋講個螺頭。螺頭我哋都一定要出水，不過咧就要輕輕出水，所以次序嚟講咧都要跟少少。如果唔係你求其一鑊熟咁去出完水，咁個螺頭啲味就俾埋你，就嘥晒噶啦。咁我哋即刻咧去出水啦。咁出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揾翻個闊啲嘅器皿嚟出。我哋呢次煲靚湯咧，就用一個常溫嘅凍水開始出，將佢由內至外咁嗰啲血水咧逼晒出嚟。咁你碗湯咧就會更加之係冇腥味啦，冇雜質咁啦。咁隨即我哋梗係打翻個火啦，跟手我哋咧就攞翻個八寶pan出嚟。我咩材料咧基本上都喺晒呢一度啊，所以有時啲詳細咧往年見我發魷魚咧就好好用嘅呢啲，我哋業界叫做下欄盤大一 set 嘢咁啦。咁我哋攞翻紮葱，咁我哋攞啲唔靚嗰啲，即係咧中間至到上邊呢啲冇咁靚啲葱咧，就即刻抌埋落去，唔使嘥咗啲葱頭。咁跟住啦，我哋落翻啲薑啦，啲冇咁靚嗰啲薑咧，抌翻2片落去，拍一拍佢，咁啊落埋落去，一次過出水。咁跟手咧，我哋有乜搞作咧？嗱，呢度有一個大件嘅南瓜，咁啊10蚊8蚊啫，喺街市賣，希望大家慳得到啦。如果你喺超市買咧，一個大概1半到嘅瓜咧，喺 Welcome 啊，都12蚊得多半個嘅。咁呢一度大概1斤咁上下啦。我哋要嚟做金湯嗰個顏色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要將呢啲皮咧，啲厚皮咧厚身啲咁去批走佢，以防止佢有啲綠色咧喺度咧，就會有陣車味出嚟。跟住我哋就將佢破開佢，咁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呢啲瓜核噶啦。
咁啊，如果你想去更加之甜咧，老虎蟹咧都盡可能咧留翻呢啲咁甜嘅一啲絲狀。咁呢啲就係所謂最甜嘅部分啦。咁所以你話係咪要聽多少少咧？之後我哋已經可以將佢咧切成一粒粒。咁你見我個瓜咧係偏向啱啱好緊熟嘅。點先為之緊熟咧？佢就會切落去，切得入又唔會話太過硬咁。咁啊，切呢啲咁嘅隨意一粒粒嘅 size 就 OK 啦。咁佢會更加之容易俾我哋煲到佢爛晒。我哋要煲到佢咧腍到係見唔到嘅，咁你先至會更加之係金黃色啦。同埋咧，我哋揀瓜嘅時候咧揀得好咧，碗湯就會更加之係清甜啦。咁個洋葱輕輕打一個十字落去，方便個出味就 OK 噶啦。洋葱加落去咧，就可以增加佢一啲嘅豐富嘅口感啦，同埋一個增強一個甜味同埋免疫能力都會比較係好嘅。跟住我哋咧就可以望翻過嚟呢一度，呢一盤正嘢就出晒嚟啦。咁啊，有時我會係就咁白水出嘅，咁點解咧？其實睇開我就知，我哋今次唔講咁多。隔起晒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咧比較多啲油喺度嘅。咁你最好開翻個暖水，將佢嗰啲油分咧進一步咁去沖走。咁如果你開個凍水咧，咁佢隨時啲油咧就會擎住咗喺上邊，所以啲油咧就會黐住咗，煲出嚟個湯咧亦都會更加之油啦。之後我哋把握時間咧已經可以煲得噶啦。咁啊啲雞殼啊呢啲嘢，咁啊除咗葱你可以攞翻出嚟之外咧，呢啲骨頭咧全部都落晒落去。最後咧，仲有少少好嘢嘅，咁呢度有4粒左右嘅蒜子，原粒落去就會好啲。咁如果你想加強一啲嘅免疫力啊，即係抗菌嗰個效果咧，可以臨尾嘅15分鐘度先加落去嘅。咁呢4粒嘢咧做出嚟又係會更加之甜。咁我哋隨量咧加多2片咁上下糖好啦，千祈唔好多喎，太過多咧就會塞咗佢個雞味啊咁喎，千祈唔好落得多。最後咧調一調味，落翻一小塊嘅一個金華火腿，由得佢喺度煲住先。最後要處理嘅就係呢2樣嘢啦。咁呢2塊係乜嘢嚟咧？咁呢2塊咧就叫做魔鬼魚骨。好處係咩咧？補鈣啊，有啲皮膚嘅膠質好啊，甚至乎有消炎嘅效果。咁點樣去用佢咧？用嘅時候，我咧朝頭早浸，就大概係浸4至5個鐘頭咧，浸到佢中間呢啲纖維都要軟身，你先用得嘅。同埋咧，你拆開咗佢咧，佢會有陣即係腥腥地嗰啲味道。用嘅時候，我哋要望清楚佢啦。浸軟咗之後，睇下佢有冇啲黑色嘅位置，即係呢啲。呢啲係一啲撲位啊。咁我哋可以輕輕咧叫 cut 一 cut 佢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同埋啦，我哋唔想佢咁大塊噶嘛。呢度有嚿軟骨喺度嘅，我就切得大塊啲啊。嗱，佢都有少少硬度嘅。咁呢啲軟骨咧就係最好嘅一啲膠質啊，咁樣樣。同埋佢個性價比好高嘅，100零蚊咧就大概有4片呢啲 size 咯。咁一隻嘅螺頭，首先我哋梗係揾啲生粉去散佢啦。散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要起咗呢個蓋。呢個蓋咧就打橫片落去，你就可以甩到個蓋啊。咁個蓋我會留翻嘅。呢一個咧對隻耳鳴係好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條鬚啦。呢條鬚咧，其實你可以攞嚟煲湯嘅，不過我就唔係咁中意，我就唔落啦。咁點樣為之一開二咧？其實佢有個好似蝸牛嘅鬚呢個位噶嘛。咁我哋喺中間呢一度 cut。一 cut 咗落去咧，你會好明顯見到有啲軟泥泥，好似啫喱狀，呢啲係咩嚟咧？呢啲其實就唔係啲咩毒性啦。咁呢啲咧係一啲麻痹嘅嘢嚟嘅，食咗就一定係冇傻啦。咁我哋搣鬼咗佢，呢邊都一樣嘅。OK， 所以記得一定要清咗佢。同埋我呢一隻咧係美國嘅急凍螺頭啦。好神奇地兩邊咧都冇寫價錢。呢啲一包要2磅半隻，幾多錢？2磅。呢啲輸曬啦，輸曬。428啊，加大碼。咁我哋見到佢咧，呢度有一個頭啦，同埋呢一啲嘅內臟位咧，我哋就會淨係要嚿肉，我哋 cut 咗佢。咁啊，呢啲扭搞，有少少黑黑地嘅嘢，有時會冧住呢啲腮位咧，我哋都 cut 一 cut 佢。做啲逢係你見到啡色咧，都 cut 咗佢。呢個喉位其實好爽嘅，又 cut 咗佢。呢啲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咁同埋呢個蝸牛呢個位咧，我哋都唔要。咁上下，我哋已經變咗2塊嘅淨純肉喺度啦。
螺頭開晒邊，你就會見到突然間有一塊咁得意起晒級嘅。咁呢啲咧係我哋日菜裏邊嘅一個刀工嚟嘅。咁我唔知叫起級定係咩啦，粗粗地咁講。我哋即刻就要試下點樣去起片先。嗱，我哋揀一隻最明顯㗎啦。咁其實咧一隻螺我哋做刺身咧有好多位唔用得嘅，就例如係呢啲咁厚、呢啲咁鞋嘅嘢啦。咁我哋會飛咗佢嘅。你一摸上去最鞋嘅位置係呢一度。咁所以我哋第一刀咧就會係叫做飛走佢先。咁我哋以推出去拉落嚟，推出去拉落嚟，推出去拉落嚟咧，咁你就可以做到呢個起級呢個刀工噶啦。咁我要拉小提球咁，呢一度咧好鞋嘅，我哋咧擺埋一邊 ，OK， 擺落去呢度。呢啲咧先係最緊要嘅地方。咁你中意食幾闊就幾闊啦。我哋甚至乎喺呢一度開過去，推咗入去，入刀先，拉翻落嚟，推落去，拉翻落嚟，推落去，拉翻落嚟，咁樣去做啦。咁你就可以就算連我哋八爪魚啊、螺片啊都係咁做啊。咁你自己去因翻，你可以片到幾薄咯。咁我哋呢個湯最麻煩嘅就係將呢啲螺頭咧起片啦。秘訣就係推落去、拉落嚟，推落去、拉落嚟，推落去、拉落嚟。咁啊一刀一刀咁樣去。咁你去到一啲位就自己就翻啦。咁平均一塊咧，我諗大概係2-3 mm 咁長。咁如果你想做刺身嗰啲咧，就要用把再好啲嘅刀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粗粗地就片住呢啲咁嘅 size 啊。咁大家試下起片。咁啊點樣呢一個刀工咧好點樣衰都好啦，應該咁講，都好過你直切落去，因為你一切落去咧，佢隻螺咧會走嘅。咁啊有啲時候你點樣可以令到塊砧板更加之係唔喐咧？撒少少鹽或者墊一塊毛巾，但係墊毛巾就冇咁好啊。我哋會驚甩粉啊咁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個步驟咧，就係將靚嘅位置全部都起晒呢啲片先。咁足足2隻嘅響螺頭，最後咧呢度大概有30零塊左右啦。咁其實你食日本刺身嘅時候，食一啲響螺啊、粒貝刺身咧，都係咁樣做噶啦。咁嗰啲刀工咧就要更加之好，因為咧比較硬啊、實肉同埋會喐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咧都欣賞一下我哋日本餐啲師傅啲刀工手藝啊！嗱，咁啊，其實你呢一道嘢我切就好似好容易，當你自己揸住把刀去切嘅時候咧，我相信都幾有少少拗教嘅。咁你越薄就越功力深厚啦，我就一定唔深厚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度有啲鞋頭鞋尾，我哋即刻嚟啊！呢一堆嘢咧好鬼腥，攞個熱水我直接拖落去，你會見到佢咧即刻縮嘅。咁呢一度呢啲，我哋直接咧，我哋唔使話出水出咁耐嘅，輕輕走一走佢就 O K 啦。我哋唔想佢啲味出走晒，但係佢咧有啲腥味啊、雪氣咁啊嘛。呢啲又係啦，輕輕攞一落去好咯喎，叫做象徵式過下啲雪味咁就算啦。咁你見佢咧即刻縮嘅，你睇下幾多？咁你把刀唔得就會少啲啦。嗱，咁呢啲可以浸耐啲都冇所謂。哇，真係唔捨得要望一望佢。雖然急凍啫喎，都好香響螺味，仲係好爽身嘅。頭頭尾尾記得先放落去，千祈唔好搞錯第二個pan啊！咁呢一啲頭頭尾尾就係我哋呢一款螺頭嘅味道就落晒落去啦，啲下欄嘢咧叫做。咁煲嘅時間，我哋咧落完嗰啲魚翅落去先至開始計數，咁就用翻個中大嘅火力煲90分鐘，頭嗰15分鐘咧都係依舊俾大些少火，之後變翻個中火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啱啱好90分鐘，咁我哋睇下個狀態啊。咁其實如果你好似我咁落咗洋葱落去煲咧，零舍香嘅，好有日式嘅風情嘅，唔係講笑。咁其次咧，溫馨提示啊，咁有啲時候咧，我哋呢個煲咧有個嘴位啊，即係有個嚼位咧，我哋笠一笠佢，有啲好處嘅。咁啊，火力會更加之均勻嘅火力啦，個強度高啲之餘咧，仲可以防止啲水啊蒸發得太快啊。OK， 嗱咁所以有時咧封一封佢呢一個口咧會好啲嘅。OK， 嗱咁啊即刻開嚟望下，我哋到最後嘅階段啦。哇，香到不得了啊！咦，大家見唔見得神奇嘅事啊？神奇嘅事就係咧喺臨尾嗰20分鐘咧，我加咗嚿花膠落去，咁啊由得佢咧喺度浸下浸下咁。咁啊，如果你冇嘅話，就幫你唔到啦。咁嗱，咁啊唔緊要嘅。咁啊，如果想浸發啲花膠咧，我有幾條片噶啦，有乾蒸濕蒸咧，你都可以蒸埋落去。咁啊，烚佢半個鐘頭到，夠晒香噶啦。咁其次一樣嘢，我哋望下啲湯先。
咁而家呢款湯就已經係好靚嘅金湯嘅顏色㗎啦。咁同埋留意翻啲水量，我哋掌握得都好好嘅。一煲水煲剩大概2/3左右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有個秘密武器出嚟啦。大家千祈咧就唔好唔記得咗一啲嘢喎，就係我哋喺雪櫃度攞出嚟嘅呢啲螺片。咁點樣去做咧？嗱，如果你高級嘅話，就過橋啦，即係揾隻碟鋪平佢一齊，之後咧就拖一拖啲湯落去，拖佢幾浸咁。但係由於我呢啲咧，刀工又差啦，又厚啦，咁你唔係拖2下水就熟噶嘛。兼且你屋企可能有啲長老級咧，唔適合食啲咁生咧，就用我呢招啦，整翻個面篩落去，我哋做一個打邊爐嘅形式，搓一搓深佢，你夠湯就 O K 啦。咁啊，烚佢1分鐘至2分鐘左右啦。咁就視乎翻你自己想要咩程度啦。咁啊，分零鐘都 O K 嘅，我覺得。大概1分鐘左右，我哋咧就可以見到啲螺片咧就係咁嘅形態啦，夠晒熟噶啦。試翻嚿先。爽爽彈彈咁。咁啲湯又點搞好咧？嗱，想高級啲，我哋準備2樣嘢啦，一個麥格篩，一個白色嘅碗。咁我哋就喺呢一邊咧，隔住啲湯，咁啊直接落去，咁你就方便好多啦。咁你啲南瓜蓉咧都會俾我哋隔起咗。咁甚至乎咧有啲再高級啲啦，我哋隔完一次呢啲渣之後咧，仲會攞張吸水紙啊，廚房用嘅吸水紙，再高密度再去隔一次。呢一個湯嘅顏色，你話正唔正？係咪真係金湯啊？一隻嘅桶膠夠你1家4口食啦，係嘛？擺好個盤就係咁嘅樣啦。嗱，係咪好正啊？咁啊，最緊要係隔渣啦。咁鹽味方面咧，你自己因翻啊。我真係一滴鹽都唔落，因為我落咗係金華火腿。咁另外啦，我哋日菜咧好中意突出一啲嘅刀工俾人嚟睇嘅。咁只要你係細心或者係食開日本餐，你就會明我哋點樣去做呢啲嘢。我哋啲湯咁，你有少少油份咧，先至會更加之香同埋美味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試翻啖先。今晚你有主角啦，一定攞獎。我哋攞塊膠，嗱就咁嘅。所以如果你係食桶膠咧，就有呢個好處咯，夠厚啊嘛。你睇啲文佬，你老婆錫晒你。如果個男仔識去整呢啲嘢，係嘛？咁啊，希望大家各位網友都有啲又唔係超級貴，但係又有少少水準嘅滋補養顏嘅湯水啦。基本上你全家都啱飲噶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呢一份食譜咧，全家都咁開心嘅話咧，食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有咩問題歡迎留言俾我咧，我都會盡快咁去答翻大家噶。咁啊，新年流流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呢個湯金色嘅，咁啊祝大家金銀滿屋、富貴又健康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我要俾長老慢慢彈啊！唔係，你試多啖先，你試翻啖先啦，你淨係飲個湯先，你再細嘗下睇下有膠唔膠質？膠啊！補唔到啊？冇。養唔養到顏啊？你試下食多嚿螺片啊！你就咁搣佢啦嘛〜